元朗山下村喺抗戰時期係東江縱隊港九大隊嘅活動地點，村民唔單止積極支持游擊隊行動，更加主動加入抗日前線嘅工作。今集嘅香港無處不旅遊就嚟到山下村，重溫抗戰時期嘅歷史故事。好，大家好啦，咁今年就係抗日戰爭勝利嘅80週年啦，咁亦都係呢個抗戰開始嘅第94年。咁抗戰14年啦，無數嘅中國人犧牲喺呢個戰場上面啦，係我哋今日天下升平，我哋民族國家可以維持獨立嘅其中一個主因。我哋唔可以忘記佢哋嘅犧牲啦。咁除咗喺中國大陸啦，咁香港地區都遭受戰火啦。咁今日我哋都好榮幸可以邀請到我哋元朗區議員嘅森哥啦，同埋山下村嘅長老同我哋分享一下當年嘅歷史。咁森哥可以介紹下長老先。我哋呢位村中嘅長輩咧，咁佢叫張耀明先生。喺抗日時間裏邊咧，佢就雖然話年紀比較細，大約都係得嗰7、8歲，但係喺當其時咧，佢都即係話都已經開始有少少懂性啊，都見過一啲村民嘅行動啊，或者見到某啲畫面啊，所以今日都好開心，就請到阿明叔咧過嚟咧，都同我哋分享下一啲以前有關我哋山下村抗戰嘅一啲事蹟啊，或者一啲我哋喺網上面啊睇唔到嘅資料啊，都透過明叔佢口述翻啦。長老可以分享一下當年抗戰嗰陣時候呢個山下村嘅情況。嗰陣時嗰啲人個個都對日本仔恨之入骨咯，即係游擊隊同我哋宣傳日本仔奸人漏掠打劫搶殺或者我補充少少啦，因為我哋山下村咧，由傳統我哋喺度建村喺元朗呢度咧，都已經接近有500年歷史嘅。咁就我哋祖先一路咁樣即係繁衍我哋到我哋呢一代咧，我就係第28代人啦。咁我哋喺元朗嘅歷史咧，都已經有接近500年啦。因為我哋係獨特姓張嘅緣故，成個族群都係姓張嘅，即係大家彼此關係就密切嘅，所以可能就係呢個原因啦，就係大家都係同出一脈啦，就係話冇咁容易有一啲人會出賣大家兄弟啊咁樣，所以喺當其時咧都參與東江游擊隊啊，或者有關所有嘅一啲工作嘅上咧再加上阿明叔佢印象中可以數得出嘅人物咧，喺我哋大概都有50、60人參與嘅我哋村，所以就係話喺大家點解有時喺上網見到一啲資料就係話山下村點解咁愛國呢個就係最主要嘅原因啦。因為喺參與東江中隊呢個抗日嘅時候咧，我哋大部分上2代嘅村民啊、長輩啊都有參與一啲抗日嘅服務啊，或者一啲工作啊咁樣嘅。所以我哋呢一度咧，同當其時頭先阿葉明叔都提過識路嘅主人咧，當其時叫楊竹南先生嘅。咁佢依家嘅後人咧，佢哋都同我哋都識得我哋一啲長輩啊咁樣嘅。所以我哋呢2個地方咧，係喺元朗裏邊咧，都係一個主要游擊隊啊，有活動頻繁啲嘅，有溝通交流嘅地點啦。我睇到森哥咧都準備咗好多嘢，帶咗啲相嚟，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張廣祥，係啦，張廣祥就老戰士啦。咁佢亦係早幾年咧都係我哋嘅族長嚟嘅。咁樣佢當其時佢有參與直接入咗編制嘅，喺東江中隊裏邊咧。如果當日咧都其實都有一啲媒體咧都訪問過佢嘅，佢都係介紹佢係屬於吏部，即係收稅嘅。咁佢哋嗰個總部咧就住喺內地大鵬灣有個叫鯊魚涌嘅地方嘅。咁佢就跟隨佢嘅部隊編屬咧，就喺嗰度從事稅收嘅工作嘅。而另外咧，稍為即係話真實啲，仲有記錄嘅咧，就係由阿耀明叔咧，咁佢咧就係即係好珍貴咁樣能夠揾到呢張相片翻出嚟啦。佢就係呢一位女革命咧，就叫做陳瑞嘅。當日佢就係俾日軍追捕嘅時候咧，就受咗傷咧，就喺我哋嘅村民喺我哋村後面嘅農地嗰度咧，就喺嗰度受傷，就直白啲講咧，就喺趴咗喺啲田入邊啦，咁樣咧就俾一對村民夫婦救翻嚟嘅。咁喺97年7月1號回歸嘅時候咧，佢就隨着喺內地嘅大隊啦，咁咧就佢特登翻嚟我哋山下村咧，就想揾翻當日救佢哋嗰個夫婦咧，就
當面答謝佢哋嘅。咁樣即係話，始終事隔多年啦，咁樣男戶主咧就已經係年事已高啊，就過咗世，但係當其時佢嘅妻子咧仲係在世嘅。咁樣呢張相咧，其實呢度都係有個日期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都係喺97年7月1號咧，佢特登咧嚟到我哋山下村咧，呢張相就喺村公所嗰度咧就影低當日去救佢哋嗰對夫婦啊，咁樣去答謝翻嘅。呢個就真係比較有實在啲嘅歷史故事啊，咁樣啦。好，咁森哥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呢個張氏宗祠？咁我哋呢個張氏宗祠咧，其實都有幾百年歷史啦。咁喺近年咧都已經係被政府文物處嗰邊咧都係接管咗啊，去資助維修啊咁樣嘅。而喺早年抗日時間裏邊咧，喺游擊隊一般同村民嘅簡單嘅溝通咧，都會係喺呢一度開會啊，同啲村民聯絡啊，即係傾談一啲工作嘅嘢都喺呢度嘅。如果聽翻啲長輩講咧，都係呢幾張台凳啊，咁都係沿用到而家啊，都係就係咁樣噶啦。好似係當年啲人就喺呢度睇下呢個。嗱，如果有一啲比較機密啲嘅會議咧，就會喺隔離大人書室入邊嘅閣樓嗰度相到嘅，或者我可以帶大家過一過去睇睇啊。森哥頭先聽你講咧，你哋喺呢間祠堂裏邊都救過啲革命家喎，咁有冇咩後續故事？嗱，頭先都講咗啦，因為我哋有村民咧就救咗呢個受傷嘅女革命啦，咁消息咧就俾日軍知道啦，咁日軍咧就有一次入嚟咧就圍村去搜捕嘅時候咧，就同村民咧就喺度有個激烈嘅槍戰啦，咁喺牆上面呢啲咧嘅一個窿咧，就係我哋當其時頭先展示俾大家睇嘅張廣祥老戰士，佢就講翻當日就係話呢啲窿咧就係當日大家對戰嘅時候留低嘅痕跡嚟嘅。呢個就係具體實體啲嘅一啲歷史痕跡咯。就係當時嘅子彈窿嚟嘅喎。係啦，因為其實當其時未曾係維修之前咧，其實我哋所有喺啲宗祠又好或者書室，其實通風啊，有啲窗口仔噶嘛，就係透過啲窗口啊，大家喺度對戰啊咁樣咯。所以聽阿族長講，佢哋喺文物處話復修嘅時候，即係話都保留呢啲歷史價值咧。咁佢都話盡量 mark 翻晒所有位置啊，就用翻原磚去復修翻，希望保留到呢啲歷史嘅痕跡喺度咯。呢啲真係好有歷史價值啊！哦，咁機密嗰啲信息就會喺呢度溝通交流嘅咯喎。係啊，嗱，其實呢個咧就係叫做大人書室嘅。咁如果聽翻當其時我哋阿老戰士講咧，如果有一啲重要啲嘅機密嘅會議咧，都會喺上邊咧兩個閣樓嗰度就會喺嗰度開會嘅，就保密程度高啲。同埋好多時候頭先我都有提及過咧，即係話游擊隊咧通常都會喺去彌敦啊、楊家祠啊嗰度咧就去度宿嘅，除非喺一啲好惡劣嘅天氣環境底下咧，即係話好無奈咧，就會都會喺呢兩個閣樓嗰度度宿嘅咯。即係大營救嗰陣時候，都有啲人會喺呢度住過。可能有逗留過，唔出奇，但係你具體就真係我都答唔到你啦。明白。咦，森哥可唔可以講下呢兩支炮啊？咁啊好明顯啦，咁咧一睇你都睇到個同呢啲都有啲唔同啦。咁其實咧就呢邊呢一支咧先至係真係當日有參與過抗英抗日嘅時候用過嘅虎炮啦。咁其實喺當日聽翻啲長輩講咧，佢哋都係喺當日日軍圍村去搜捕好多搜捕游擊隊或者搜捕你哋有冇啲武器嘅時候咧，其實有兩樽呢啲咁樣嘅鼓炮咧，其實就係埋藏咗嘅。咁其中呢一支咧，聽翻啲前輩講咧，就係埋咗喺我哋宗祠個天井下面嘅。喺維修嘅時候咧，就係順帶就將佢挖掘翻出嚟咧，就俾翻啲市民去可以參觀咁樣。而另外一支咧，就好似話喺後面我哋嘅荔枝園啦，但係真係經過時間太長啦。咁真係冇辦法正確嘅位置喺邊度咧，都揾唔翻啦，所以就按照呢一支咧就仿製咗一支咁做咗一對喺度咯。所以其實好明顯嘅，甚至有啲小學生嚟參觀，其實大家一睇到
都知道呢個係真係嘅青銅炮，就係呢一支咯。咁頭先森哥都講咗，從小就好多嘅抗日嘅歷史啦，同呢個嘅下一代去講啦。咁正正就係呢啲歷史咧，先可以培養到我哋嘅愛國心啦，培養到我哋嘅愛國情懷啦。咁今日我哋都好榮幸可以同兩位喺度聽翻當年抗日戰爭嘅歷史。咁正正係呢種歷史啦，係要我哋香港人都應該要知道嘅，而唔係俾佢塵封喺鄉村度。